婆婆，你食咗飯未啊？早晨，10盒咖喱薯仔牛腩飯，跟住10盒麻婆豆腐係嘛？即係總共要20盒。唔該晒。你去邊度啊？使唔使傾到佢已經跟你啊？唔使啦，唔使。係咪好辛苦喎？好，慢慢推。好，唔該晒你哋啊！拜拜。好有身體啊！多謝啊！唔使，我仲有中湯啊！好啊，多謝唔使。先到年會啊！唔係我自己一個買，跟住派俾人啊！多謝你啊，小姐，多謝，唔使，祝你好運啊！唔使錢嘅，我派俾人嘅，唔使。好有身體啊！多謝啦，唔使，俾個飯盒啦。血肥啦，唔係我好多，我買派俾人嘅。唔貴。你今日做咩有份派嘅？我平時係買飯俾人，跟住派俾人嘅。呢度，保佑身體啊！阿爸食咗飯未啊？咩？呢度，我熱辣辣嘅，啱啱買嘅。係啊，多謝，唔使，大熱辣辣度，有係啱啱買嘅我。多謝晒。唔使，要湯啊，仲有中湯喎。呢啲紙皮我俾埋你啊！我茶餐廳俾咗我好多紙皮，因為係。多謝晒。先生，你食咗飯未啊？多謝唔使。